係，又係影酒店房嘅時候啦。我哋住喺605啊，原來。嗯。呢口可以影啊？呢口啦，嗱有個馬仔喺度啦，咁千祈唔好推到佢啦，唔係賠死你啦。咁然後咧，睇咗呢邊先。喺呢度其實有2間房嘅，咁我試下張床硬唔硬先。咁啊，呢個就洗手盆啦，好啲啦。雪櫃好多啤酒喎。咁然後咧就有個地方浸下咁樣啦。咁啊咁樣開喎。入咗阿茂間房咁啊，阿茂間屋嗰個廁所。好啦，打開呢度門。避開你先。有冷氣嘅原來，不過唔使啦，嘥電，開個窗咪算啦，係咪先？咁係望下上邊嘅風景。好啦，又係有張台嗰啲啦。就有個佛喺度啦，真係多咗啦。咁就望到出邊嘅景色啦，雪景，一片冰冷，望到都好遠啦。然後呢，就有盞，呢隻咪燈咧？一幅畫啦。佢話呢間房咧係六元定名啊，定名6元啊。呢度咧只不過係衣櫃啫。搞嘢嘅，有啲浴袍啦，浴袍團嘅浴袍啦，有膠袋啊，有唔知咩嚟咧？咦，成個 set 喎，牙刷、牙膏什麼啦？咁咧，我哋對鞋咧就俾我哋棄置咗喺個 reception 嗰度啦，就唔俾拎上嚟。我第一次冇鞋上房嘅啫，我要佢留喺出邊，真係好慘。咁咧最奇怪係呢個喎，要收錢嘅喎，咁咪唔可以睇電視？係某啲要收錢，係咪？一般放送無料嘅。好啦，呢個又係暖氣機啦，一入嚟開俾我哋，真係爭啲熱死我哋。好啦，研究咗好耐嘅窗咧，終於開到啦。哇！呢啲係叫涼浸浸啦。咁你望下出邊啲景色，凍都凍死你啦！你睇下呢個屋頂嗰層水都唔知幾多10寸厚啦。我哋而家係6樓喎，不過又唔係好似喺6樓咁樣喎。出邊啦，雪山啦。好啦，影完啊，咩 N 好咧？用呢個嚟用。